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，係我同你嘅拍拖周年紀念日。而今日之後呢一日會多咗另一重意義，就係我哋嘅結婚周年。由10年前喺一架返學途中嘅巴士遇見你，我好慶幸嗰日我冇走堂。呢10年我哋經歷咗好多，由大學出嚟做嘢到2019年所發生嘅事，我好慶幸呢啲轉變都冇改變到我哋嘅關係。呢10年我哋總會有小吵小鬧，但係我哋從來都冇一刻試過差啲結束呢段關係。睇到身邊好多人嘅離離合合，更加顯得我哋呢段關係嘅難得同珍貴。我成日笑你等咗我21年先等到我嘅出現，其實係我等咗你25年先等到你嘅出現。執子之手，與子偕老。由10年前拖起你嗰隻手開始，我就冇諗過會放低，我會一路拖到我哋一齊變老。多謝你呢10年對我嘅好，包容我唔夠浪漫嘅缺點。謝謝你選擇與我相伴，信任我，願意選擇同我共同度過將來嘅日子。我會喺餘生學習成為一個外表內涵都似韓劇男主角嘅丈夫，成為一個希望能夠讓你當最幸福、最受寵愛嘅人。我請在座各位見證，我梁尚宏願以李子晴為我合法妻子。我願對你承諾，由今日開始，無論順境逆境、富有或貧窮、健康或疾病，我將永遠愛你，珍惜你，直到天荒地老。恭喜你，你終於都可以嫁俾我啦！你成日都笑我，話我等咗21年，等你嘅出現。其實我係一個好猶豫不決嘅人，我做所有決定都會擔心究竟係唔係最好，令到我好多嘢都做唔到決定。由細到大，戀愛路嘅我，有過好多嘅幻想，遇過好多人，但係全部都冇一齊過。因為我諗我嘅初戀係要特別，係要完美嘅。第一次喺巴士上面見到你，我就唔知點解會睇中咗你。雖然你唔係特別靚仔，但係唔知點解嗰一下就覺得我中意呢一個人。可能呢啲就係一見鍾情。然後同你相處耐咗，我第一次覺得係呢一個人啊，佢可以做我嘅第一個男朋友。所以我覺得其實我心底係好清楚知道自己想要啲咩，只係一直未揾到呢一個 perfect fit 嘅人。呢10年嚟，我哋嘅生活雖然冇好似我幻想中韓劇咁嘅浪漫情節，但係亦都冇驚天動地嘅起伏，甚至連大吵大鬧嘅時候都冇乜有。但係可能反而係咁樣平淡而簡單嘅生活，先係令我哋可以走過10年嘅時間，一路到今日。雖然你唔識得講嘢，你都唔識得浪漫同埋驚喜，但係我要多謝你一直以嚟對我嘅包容同埋忍讓。我知我係一個好硬頸、好固執嘅人，10年嚟大部分嘅時間都係你去就我。多謝你，係我每次覺得好辛苦、好難捱嘅時候，會俾一個大大嘅擁抱我，話俾我聽冇事嘅，我已經做得好好。幫我叉滿電。多謝你每次喺我蠻不取理嘅時候，都會默默咁接收我嘅情緒，溫柔咁拉返我去你嘅身邊。多謝你俾足夠嘅安全感我，令到我喺你面前可以放心勇敢咁做自己。多謝你呢10年嚟俾我嘅所有寵愛，令到我知道我係個好幸福嘅女仔。我成日都話咩都要試下，但係失戀呢一樣人生必經嘅過程，我到而家都冇經歷過。多謝你，我決定為咗你放棄我嘅原則，放棄呢一個經驗。今日係我哋拍拖嘅10週年，亦都我哋喺埋一齊嘅第3654日。地球上面有咁多嘅人，要相遇然後再相愛嘅機率真係好低，要相處到再夾到嘅機會就更加微。但係我哋做到，多謝你走入我嘅生命裏面，
多謝你選擇留低陪我一齊行。我哋已經一齊度過咗我哋1/3嘅人生。希望我哋要信守住我哋第一日設立嘅規條，無論去到邊，我哋都一定要拖住手，唔可以留低另外一個。至此不渝。我請在座各位見證，我李子晴願意以你梁尚宏為我合法丈夫。我願對你承諾，由今日開始，無論係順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貧窮，健康或疾病，我將永遠愛你、珍惜你，直到地老天長。我承諾，我將對你永遠忠誠。鄧先生，以後請你多多指教。I love you。我都想另外送3個 R 俾你，3個咩 R 咧？第一個咧就係 no regrets， 第二個咧係 no return， 第三個係 no refund。你今日俾咗你就冇得 refund 㗎啦，你記住咯。咁咧，我真係希望大家可以享受佢哋為大家去預備嘅，特別係我見到佢寫嗰啲卡咧，我覺得佢每一個人去專登寫，唔係印刷出嚟咧，啲字係好靚嘅，就唔係印嘅。咁我覺得大家希望你真係珍惜啦。咁同埋大家咧可以幫佢，你去享受咧，就製造一個難忘同埋一個更加開心嘅回憶，俾佢哋記翻呢一個2024年嘅10月10號。好多謝大家。咁咧，我喺呢度咧敬大家飲一杯，多謝多謝。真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我哋好想可以幫你解決晒所有難題，好想見翻你開開心心最真摯嗰個見到眼嘅年次時。而家咧終於到咗今日呢個決定，我哋一齊笑過啦，一齊喊。好多謝你喺我身邊做我最好嘅好朋友，我可以將我最唔敢同人講嘅瘡疤咧，都好放心咁打開俾你睇。我亦都知道咧。你都會將你心底裏邊嘅難處咧，除咗 Raymond 會對你至死不渝，我都會一直都喺度陪你經歷高高低低漫長嘅人生。願天父祝福你倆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。Amen。因為我相信在座冇乜邊個男士可以經歷咗包包嘅呢樣嘢之後，可以打直咁離開嗰個屋企，除咗包包。咁所以我哋大家都係好衷心咁。好開心今晚嚟慶祝你哋，因為你哋真係天生一對。咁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希望你哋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。Yes, cheer everyone.